睇完呢條片，你可以好快咁樣利用 Shopify 開一間屬於你自己嘅網店。至於點解我揀 Shopify， 上一集已經講咗啦，未睇嘅話可以翻上一集去睇翻。大家好，我係網絡創業社嘅阿 Jen。今集你將會學到喺 Shopify 開 account、基本操作同埋安裝主題佈景嘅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我哋條片 ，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， 咁你就可以睇到更多我哋分享同創業有關嘅資訊啦。如果你嫌我講嘢太慢嘅話，記得喺右下角螺絲圖案校翻啱你嘅語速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進入今集嘅主題，點樣用 Shopify 開本地嘅網站啦。咁喺我哋開 account 之前呢，我哋先講解下 Shopify 佢有啲咩月繳方案先。咁佢有3個 plan。如果我哋係開本地嘅 Shopify 網店，我哋其實29蚊就已經好夠用噶啦。佢哋3個方案嘅分別其實係報告啦、Shopify Payment 同埋國際定價嘅分別。咁因為我哋本地啦，所以國際定價有冇開通，其實對我哋嚟講係冇影響。佢唯一嘅影響就係手續費係會高少少嘅，高0.1%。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啱啱初創人士嘅話，其實單量都唔會話好高啦，咁呢一個嘅費用嘅影響都唔會話太高嘅。今次我哋開嘅話呢，就會先開咗29蚊呢一個試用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先開咗個試用版。咁如果咧你已經有電郵嘅話，我會建議你哋直接用翻嗰個電郵去申請翻啦。咁如果咧你係未有一個電郵嘅話，可以去申請翻一個新嘅 Gmail 攞嚟開戶口。咁我哋而家先試用咗先。咁呢一個位咧會建議用翻網店嘅名稱 copy 翻落去。咁佢後面就有一個叫 .myshopify.com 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名唔靚嘅話咧，你就需要去到 GoDaddy 啊，唔同嘅 domain網站度購買，咁我哋之後可以講翻。咁我哋依家就建立自己嘅商店。咁頭先登記完之後呢，就會叫你填問卷嘅，你係可以揀 skip 咗佢唔填都得嘅。我哋登記完之後就會入到嚟啦，會見到有首頁啊、訂單、產品、客戶分析呢啲嘅。呢個我哋會之後逐一介紹嘅。咁喺呢一個之前呢，我哋就會先講解下 setting 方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揀咗設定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好多唔同嘅清單，我哋慢慢逐一介紹翻。咁店鋪名呢，就係頭先一開頭我哋輸入嗰個，之後你想修改嘅話，都可以喺呢一個位去修改翻個名嘅。咁電郵呢啲都會喺呢一個位啦，揀翻自己屬於邊一個產業。咁我揀咗手工藝品，揀翻自己店鋪地址。咁你本身間公司有商業登記嘅名嘅話，就可以填翻上去。喺個格式方面呢，我哋就會揀翻 cm 啦，同埋 gram 嘅，因為我手識嗰啲比較輕，咁我直接揀翻呢個啦。咁佢個訂單 ID 嘅編輯前置碼呢，佢其實預設係井嘅。係啊，你想個訂單出嚟個 number 係井1001定係有啲唔同嘅變化，你就自己去改翻啦。喺貨幣方面呢一個位呢，我哋因為而家做本地網店啦，所以就揀翻港幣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期之後想改翻去美金啊，唔同嘅貨幣嘅話呢，咁就需要同 Shopify 嘅客服人員去聯絡去手動改翻。咁當然啦，我就唔建議中途去改，因為你之前嘅 set up 咧就會令到個貨幣會出現咗混亂。咁所以如果想用唔同國家去收款嘅話，我會建議再開多間嘅。咁我哋呢度做翻個儲存先。咁方案就係你本身 join 咗 Shopify 嘅 plan， 咁我哋一開頭未揀佢係屬於邊一個 plan 啦。咁如果你之後後期想 upgrade 啊 downgrade， 我哋想選擇翻個新嘅方案呢，就可以喺方案呢一個位去揀翻每個月俾或者1年咁俾。好，咁下一 part 咧就係計費啦。咁佢就係 Shopify 會 charge 你嘅收費嘅單都會喺呢一度可以揾得翻。咁下一個咧就係使用者同權限啦。如果你間鋪頭係多過一個人嘅話咧，其他員工就可以係透過呢個位去加翻佢哋入嚟。咁佢哋用翻自己 email 去登入翻店鋪嘅 back end 咯，咁就可以做翻啲簡單嘅操作。咁如果之後咧你哋裝咗啲唔同嘅 apps 啦，而出咗問題需要個 apps 嘅程式人員入嚟你嘅後台去睇翻嘅話咧，你要開放翻個權限都係喺呢一個位去教翻嘅。我哋下一 part 就係付款啦。咁付款方面呢，佢就有 Shopify Payment。Shopify Payment 呢有啲咩呢？就通常你信用卡、Apple Pay、Google Pay 呢啲比較熱門嘅 payment 方法，就會 through 佢嘅 Shopify Payment 去收款。咁當中就會涉及手續費嘅收費嘅。咁你就可以 link up 翻，到時候你收到嘅錢，你想去過落邊一個銀行戶口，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做翻個設定嘅。咁你可以揀翻啦，你係個人定公司獨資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
哋喺呢個商業登記證明呢個位呢，其實直接打翻8個0就可以噶啦。咁地址呢，就可以入翻你公司地址啦，個人資料入翻自己。咁呢個行業就可以揀，咁我揀翻女士配飾。咁賬單就係到時你銀行收到嘅個 transaction 嘅描述係咩啦，咁我哋可以 keep 翻鋪頭名啦。咁銀行代碼我都準備咗一份唔同銀行嘅代碼啦，中銀嘅話就揀翻012，分行代碼啊、賬戶呢啲就會喺你銀行卡嘅。咁分行代碼通常就係銀行卡嘅頭3位 number 啦，之後剩翻嘅 number 就填喺賬戶號碼嗰度。咁你就撳完成設定。咁呢，我哋 set 完之後呢，可以揀管理。咁呢個位呢，佢就會講翻，如果本身喺香港碌卡嘅話，個收費點啦。喺海外嘅話 credit card 嘅手續費又會有唔同嘅。咁呢度佢都會揀翻輸入 Visa、Master、AE 嘅資料就可以俾到錢啦，或者 through Apple Pay、Google Pay 呢啲。咁可以 Shop Pay 呢個，你睇下你視乎你想唔想揀啦。咁我就通常唔揀嘅，因為大家都睇唔明呢一個 payment 嘅，咁我就會勾走呢一個。咁呢一個戶口呢，就係啱啱我哋輸入咗嘅 number。咁支付排程呢一個位呢，你就可以揀每個工作日啊，或者每星期先將佢收集咗嘅收款過落你銀行，我就揀翻每個工作日啦。咁呢啲都 keep 翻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儲存。咁下一個呢，就係 PayPal 嘅。本身你 PayPal 已經開咗個 account 嘅話呢，就直接完成賬戶設定呢，佢就會自動去翻你個 PayPal。咁你登入翻個 account 做翻簡單嘅 link up 就可以啦。咁我呢度就唔再做示範啦。咁如果你有轉數快 PayMe 呢啲，就可以透過手動付款呢個方式去顯示翻出嚟。咁我哋可以揀手動付款，設立指定嘅付款方式啦。咁呢度可以揀翻轉數快。咁呢一個位呢，就寫翻簡單嘅資料，因為當佢選擇嘅話，呢一個位會顯示俾佢睇嘅。咁你可以講翻 instruction 啦。咁付款說明呢個位呢，就當佢完成咗下單呢，佢就會跟住你要求嘅 instruction 去做翻嘅。咁你可以打翻係邊間銀行啦。咁就撳啟用。好啦，咁我之前已經開咗個 PayMe 啦 ，Bank Deposit。如果你話額外仲有啲手動付款嘅方式，你都可以加喺呢一個位嘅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呢，就係結賬嘅。我哋呢個第一個位，我哋會揀翻賬戶係選填。咁因為我哋想簡化個流程，唔想去因為又要登記做會員先埋到單，咁就會令到佢購買嘅意欲減少嘅。喺呢一個位呢，進行結賬呢，我哋會揀只用電子郵件去進行結賬嘅，因為呢方便我哋做翻日後嘅電子行銷。咁下面呢啲可以 keep 翻嘅。咁呢啲大致上都可以 keep 翻原本啦，唔需要特登修改嘅。咁我哋而家撳翻儲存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講翻運費同配送啦。可以教翻滿300蚊可以免運費啊，或者指定某地方先會送貨嘅話呢，我哋都係喺運費呢一邊去教翻嘅。咁我哋而家做本地啦，就先喺呢一個位揀翻你想要嘅區域啦。咁我就揀咗澳門同香港嘅。教咗之後呢，咁喺 under 呢個運費呢，我哋就會有一個收費，就係滿300蚊呢就會免運費嘅。咁可以揀翻免運啦。咁個條件呢，就係要滿300蚊，就最少要有300啦。咁完成。如果 under 300嘅話，就需要收翻個30蚊嘅運費。咁呢度我打翻個運費金額30，條件就係 under 299。完成。如果佢0至299嘅話呢，個訂單佢就會顯示收翻去30蚊運費。咁如果呢，佢係 over 咗300蚊嘅話呢，咁就會有免運嘅。咁如果你話想再增加唔同嘅地區嘅唔同收費呢，例如如果我想寄埋去台灣嘅，不過個運費會貴啲呢，咁你就可以再加一個新嘅區域。咁你就可以撳建立運送區域，咁你就可以揀翻台灣啦。喺呢個位 search 翻台灣出嚟，咁撳個 tick 完成，咁你就會見到多一個台灣嘅區域啦。咁你就可以揀翻個運費嘅，佢嘅免運條件就會高啲嘅，需要600蚊先會免運。咁另一個 setting 同頭先一樣。好，咁就 set 咗噶啦。咁因為呢一個呢，佢會自動幫你整埋其他地區嘅，你呢個唔需要呢，你就可以直接刪除咗佢，跟住撳儲存。如果某啲產品淨係支持本地運送，其他都唔運嘅話呢，你可以透過設立一個檔案啦，咁你就可以決定某啲產品嘅唔同嘅運費啦。咁呢個因為我而家未起產品，你就揀唔到嘅，咁你就可以透過呢一個位去設立嘅。咁下面呢啲嘅話，我哋都唔需要理佢噶啦。咁下一 part 呢一個稅金，我哋都唔需要
去修改啦，因為本身香港係冇零售稅呢啲嘅，咁所以呢個位可以唔使理啦。地點嘅話呢，係講緊話你間地鋪嘅地點，咁如果你話係有多個倉嘅唔同嘅 location，可以喺呢度增設翻唔同嘅地點去做翻之後嘅庫存管理嘅。如果你鋪頭係有禮品卡嘅話呢，你係個禮品卡係會永遠生效啊，定係會有一個到期日嘅，就可以喺呢一個位校翻。同時間可以加入 Apple Wallet， 咁個顯示個樣係點樣呢？顏色啊、大細啊都可以透過呢個位去校翻嘅。跟住下一個呢，銷售渠道呢個可以唔使理佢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暫時就係得個網店嘅。咁網域呢一 part 啦，我哋可以講翻佢本身自設咗一個 .myshopify.com 嘅 domain 俾你嘅。如果你係 Shopify 開戶口，呢個就免費俾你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 domain 唔靚仔啦，你想唔要個 .myshopify 嘅話呢，就直接喺佢呢度購買網域。咁當然啦，喺呢一個位買會比較貴嘅。如果呢你想平啲嘅話，你可以去 GoDaddy 或者係唔同嘅買domain 嘅網站去購買翻個 domain 啦。咁如果你已經買咗啦，就直接喺呢一度連結翻個現有嘅 domain。咁下一頁link up，咁我已經link up咗啦。咁連結咗之後呢，無論佢係打翻你間鋪頭嘅 .com 啦，或者 .myshopify.com 都會同樣去到你嘅網站嘅。咁我當然就建議你哋買翻個 domain 啦，因為 domain 一年嘅話都係講緊100蚊內嘅價錢啦。咁同埋因為如果萬一呢個建站平台你用完之後都覺得唔係好適合，想轉網店，你就可以直接掹走你個 domain 去黐翻落你新嘅建站平台嘅。咁我哋下一步就係通知啦。平時訂單確認啊、退貨啊、取消啊，所有網店上嘅操作呢，都會自動 send 一個電郵俾個客戶嘅。咁你就可以去做一個簡單嘅修改啦。咁其實佢本身個樣都好靚仔嘅，咁我就唔建議改太多，純粹加翻店鋪嘅 logo 啦，同埋個顏色。咁佢個中計欄位呢啲可以唔使理嘅。咁我哋個檔案係咩嚟嘅呢？佢就係專門幫你儲存你網店會見到嘅相啊、影片啊，都會喺呢一個位可以揾得翻嘅。語言設定啦，前面呢一個位繁體呢個呢，報警版就係網店頁面客戶入嚟會見到嘅語言啦。咁你會想佢係中文嘅話，你就教翻中文，英文就教翻英文啦。咁賬戶語言呢個呢，就係你後台睇嘅語言啦，你可以教翻中文又得，英文亦都好。咁下一個就係政策啦。政策呢，佢本身係吉咗嘅，咁我都有 template 提供翻俾大家，你撳翻條 link 去攞翻個 template 去做翻簡單嘅修改就可以噶啦。咁會有退款政策啦、私隱政策、服務條款同埋運送政策嘅，我都有晒中英文嘅。咁到時你自己揀翻，加完就撳翻儲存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已經講咗基本嘅設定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先講點樣去上傳一個產品嘅。咁我哋而家先開咗個產品先。好，咁我哋事先已經打咗個產品資料，可以 copy 翻。咁佢有個簡單嘅 details 嘅解釋啦，簡單嘅產品資料解釋啊、簡介。咁我打完之後呢，媒體呢個位呢，我哋就會擺翻產品嘅相片啦。咁揀完產品之後呢，可以左右去拉翻你想要嘅圖片嘅次序啦。咁可能我第二張係有人帶上去嘅，咁其他嗰啲咁樣擺啦。咁價錢方面呢，set 翻108蚊。售價係咩嚟嘅呢？就係平時會見到有個原價係幾多，跟住依家賣緊係幾多，咁所以呢一個價錢通常會比價格係高啲嘅。咁我哋可以 set 翻128咁樣。如果你本身係入貨賣嘅話呢，咁你可以 mark 翻自己個單價成本啦，例如60蚊咁樣，咁佢都會即時計翻個利潤俾你睇，呢個產品嘅利潤係幾多。咁我哋依家個產品就唔會收稅金嘅，咁可以撳翻走去。咁 SKU 係咩嚟嘅呢？咁佢就係其實係去辨認翻你個產品嘅。咁如果你好多庫存之後去揾翻嘅話，就可以方便你透過用 SKU 去揾翻，或者用 barcode 嘅。我哋就會撳翻有追蹤數量嘅。咁例如我呢一個整咗10件嘅，咁就喺呢度寫翻啦。咁當佢過咗10件之後，就唔俾客戶落單。咁如果呢，你係想揾佢冇庫存之下繼續賣嘅話呢，你就可以揀埋下面呢一格，咁就即使佢賣到第11件，佢都照樣可以落到單嘅。咁運費呢個呢，就可以揀翻實體啦，因為我哋依家呢個係實體嚟嘅。咁你呢度打翻2.4，咁呢個係攞嚟做咩呢？就係頭先我哋咪教過個運費可以揀重量，每過幾多 kg 呢，就可以有另一個收費嘅。咁就係佢會視乎你產品呢一個重量去加翻嘅，咁就可以再調節翻顯示唔同嘅運費收費俾客戶睇啦。咁呢一個位國家呢個可以唔入都得嘅。
咁如果呢個產品呢，我哋有多一個選項，即係唔係得一件嘅，我有一個銀針啊或者夾耳式嘅話，可能就會呢個位加翻剔翻。咁呢個可以揀翻樣式啦。咁我揀翻個款式啦。咁你可以自己手動校前校後都得嘅。咁啊撳翻完成。如果你唔止多一個嘅話，你會有埋顏色嘅分別嘅話，你可以再加多個。咁可以揀翻顏色啦。好啦，咁揀完你同樣都可以校前後嘅。咁我哋撳完成啦。咁你會見到有2層嘅，下面再拉落啲就會見到有個字分類啦，幫你分咗係夾耳黃色啦、銀針黃色咁樣嘅。如果有唔同嘅賣價嘅話，你可以呢度校翻嘅。咁數量上有唔同嘅話，你都可以喺呢度即時校翻啦。咁每樣都係10件。跟住呢，我哋要先儲存咗先。咁儲存咗之後呢，紙類呢一個位呢就會多咗一個可以上傳圖案嘅。咁你呢一個位呢就可以揀翻你本身個款式嘅圖案啦，例如佢呢一個。咁我哋銀針可能係另一個款式嘅，咁就可以揀翻。咁到時呢，就當佢揀翻相關嘅選項呢，就會側邊就會 show 翻相關嘅圖片出嚟噶啦。咁呢個位 SEO 呢個位呢，你會見到個網站到時後面呢就會有一個中文字嘅，就會跟翻你一個產品名嘅。咁因為我哋呢中文呢會好容易出現亂碼啦，所以我會建議呢手動改翻變做英文嘅，咁就可以儲存翻啦。咁佢呢個說明係咩嚟嘅呢？就係當如果去 Google 有客戶去 search 嘅話呢，就會睇到呢一個樣嘅。咁我哋就唔建議會有點點點啦。咁我哋通常呢就會 keep 翻產品描述嘅頭嗰幾行字。咁當 Google 嘅話咧，佢就會 search 到呢啲嘅，可以入多啲相關嘅關鍵字喺呢個位，咁就會 Google 容易啲 search 到你啦。咁我哋可以撳儲存。咁喺呢個位其實佢都未正式上架嘅，咁我哋就要喺產品狀態隔離呢一個位去校翻啦。咁你啟用中呢，就會可以成功 launch 到噶啦。再落嘅話呢，你可以揀翻個產品類型啦，個產品系列呢個係你自己定嘅。咁因為我哋依家未整個產品系列，你就會見到只有首頁呢個選項啦，翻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唔理住。儲存咗先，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去翻產品系列度開翻個系列出嚟。咁呢個系列嘅名呢，我哋就揀翻啱啱耳環。咁說明呢個呢，可以揀填或者唔填。咁你呢個產品系列呢，可以揀自動或者手動啦。咁我通常就會建議自動嘅，因為當你之後產品越多嘅話呢，你仲要每次自己人手校，就好嘥時間嘅。咁你可以透過去標籤啊種類去分類嘅。咁我哋頭先就用咗類型啦，等於耳環嘅話就會自動入落呢一度。咁你可以揀埋其他條件都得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先揀儲存。咁你見到佢隔籬都會有個系列圖片嘅，我哋都會建議翻你揀翻個圖片上去嘅。咁我而家就唔揀住啦，先開咗呢一個。咁我哋再開多個系列叫新品啦。咁呢個系列呢，因為新品呢個我就想自己揀嘅，咁可以用翻手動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咗幾個系列啦。咁佢出嚟個樣係點樣呢？側邊會有一個預覽嘅，咁撳翻先，就會見到有個基本嘅樣板出咗嚟噶啦，有唔同嘅相喺側邊啦。咁另外邊隔籬就已經會有翻我哋頭先啱啱所揀嘅選項啦。揀唔同嘅選項會側邊會跳翻唔同嘅圖案啦，同埋我本身 set 原價係幾多錢，佢都會 show 翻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就好簡單啦，個頁面簡介內容都有晒噶啦。之後後期點樣去再執靚啲呢一個嘅話，我哋就之後再講。好啦，我哋帶大家呢就整一個網站嘅頁面啦。咁有啲咩頁面呢係一間網站必須要有嘅呢？咁除咗我哋頭先 setting 已經設立咗嘅退換政策啊、運送政策、私隱條款同服務條款之外呢，呢啲必須要有，其實仲有4個頁面我哋都一定要有嘅。關於我們啦，聯絡我們，訂單查詢，常見問題。咁呢啲頁面呢，我哋需要喺邊一度整呢？就係喺我哋嘅左手邊網絡商店下面嘅頁面啦。我哋就新增頁面。咁我哋而家先簡單開咗4個頁面嘅 topic 先。咁我哋呢就需要打翻頁面嘅 title 啦，喺個標題度，咁再撳儲存。咁呢一個頁面基本上就已經開好咗噶啦。咁我而家開埋其餘嗰3個先。A few minutes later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已經好快咁樣開咗啱啱所提及嘅4個頁面嘅 topic 啦。咁我哋再撳翻入去我哋嘅關於我們呢個頁面嘅。咁關於我們，通常我哋會打啲咩內容呢？咁就會打翻喺呢一個內容裏面嘅。咁我哋會簡單啲，可能加啲插圖啊，再簡述翻我哋嘅品牌故事。點解我哋會成立呢一間鋪頭嘅宗旨係咩啊？咁我哋間鋪頭係主要賣啲咩噶？簡簡單單咁樣介紹翻個品牌故事就可以
以噶啦。咁我哋整咗呢個之後呢，我哋都要留意翻嘅。咁我哋要撳翻下面呢度編輯嘅 SEO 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而家呢，如果標題打咗中文嘅話，佢就通常網址後面呢就會自動變咗中文嘅。咁為免我哋之後日後有亂碼出現呢，我哋都會將呢一個位改翻做英文嘅。咁我哋咧改咗之後就可以撳翻儲存。咁佢咧報警嗰個範本你其實 keep 翻係預設嗰個頁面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簡單啲打幾隻字落去，咁去睇一睇個 outline 係點樣嘅。A few minutes later. 咁我就好簡單咁打咗一句啦。咁我哋撳儲存。檢視頁面，咁你會見到啦。咁我哋去翻鋪面嘅話呢，已經有個大嘅標題關於我們啦，同埋我啱啱打嘅句子啦。如果全段都係一個文字，啲人未必會睇嘅。咁我哋就可以慢慢喺側邊加翻啲圖案啊、圖片咁樣，去令到個畫面再豐富啲嘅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去整翻其餘嗰3個頁面先。咁我哋下一個頁面呢，我哋就會整聯絡我們嘅。咁聯絡我們呢，上面會打啲咩呢？我就通常會打翻啲簡單，例如我哋嘅 office hour 係幾時啊，幾點開到幾點啊。如果你哋有鋪頭嘅話，可以打翻鋪頭嘅地址資料落去嘅。咁因為我而家呢，淨係開網店，咁就簡單咁樣打翻個 working hours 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呢一個位呢，就要留意多少少，打完呢一個聯絡我們嘅簡單嘅 working hours 之後呢，喺右手邊我哋會見到個報警主題範本嘅。咁我哋就揀翻 contact。再儲存翻，好啦，咁 SEO 呢個我就唔特登再改啦，你哋記得要改翻個英文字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再檢視頁面，係啦，你哋見到啦。咁我哋呢，除咗啱啱我打嘅營業時間之外呢，會下面多咗好多個 box 啦，就會俾佢留 email 啦、電話啦，同埋留言佢想問啲咩嘅。咁佢傳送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 email 度收翻個客人佢想查詢嘅問題，咁我哋就可以聯絡翻佢嘅。咁我哋仲有2個頁面嘅。咁訂單查詢，因為訂單查詢我哋想減少佢哋每次去 inbox 我哋跟住問個訂單嘅狀態，再 feedback 佢，咁呢個時間呢就會好耐啦。咁我哋想減慢呢一個速度，同埋俾佢有更好嘅體驗呢，我哋就需要整翻個訂單查詢嘅位置啦。咁就可以俾佢入翻個 tracking number 落去，咁佢就可以睇到佢依家個 order 究竟 send 到去邊個位置嘅。咁因為咧呢個就需要填寫一啲HTML 嘅曲啦，咁我都會提供翻俾大家，咁你哋喺個 template 度 download 翻落嚟就可以噶啦。咁呢，我提供咗嗰個呢，你會見到係一紮嗰啲曲嚟嘅，你會睇唔明啦。咁你就需要呢撳翻出嚟呢邊，咁有個內容，你撳落去另一邊呢，喺上面呢個位冇字嗰個位呢，你就 paste 翻個 HTML 曲落去嘅。咁我哋再撳翻呢個掣，你就會見到顯示翻出嚟啲字啊、樣式，你就會睇得明。咁我哋呢，就需要喺呢個 email 位置去改翻屬於你自己 email 啦。咁你可以直接喺呢一個位 delete 咗去打翻自己個 email 就可以。咁我哋都 save咗先，咁循例都檢視下個頁面啦。咁你會見到個頁面畫面都已經好靚仔噶啦。咁佢會有個位置俾你打翻 tracking number 去查看。咁我哋而家就做埋最後一個頁面，就係常見問題。咁通常常見問題我哋會擺啲咩問題落去呢？我就簡單咁樣俾咗個 template 你哋啦。咁俾你哋有個 brainstorm。咁你覺得唔夠，你都可以喺裏面做修改再加嘢嘅。先 copy 咗落去，我哋再簡單咁介紹個 template 嘅內容。好，咁我哋而家 place 咗，我哋去翻頁面度睇翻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頁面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啦，有個常見問題啦。咁我哋呢就分咗3大類啦，訂單、運送同埋退貨嘅。咁我哋訂單大概就會講話，如果佢收唔到件啊，可以點樣聯絡翻我哋啊？我哋間鋪頭係支援咩 payment 嘅方式？我哋網站安唔安全啦？如果收到啲爛咗嘅產品啊、錯嘅產品，會點樣處理啦？簡單咁樣描述點樣處理，同埋有啲修改內容啊。運送政策呢，就係大概咁講翻，我哋會用啲咩物流公司去寄貨啦，同埋我哋會寄去咩地方啊，幾耐會收到。退貨政策就會填翻你本身退貨政策嗰個 policy 落去，不過以問題形式咁樣去表達翻就可以噶啦。
如果當客戶落咗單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訂單呢一度可以睇翻個訂單嘅情況啦，去按時去睇翻個資料去出貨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因為我哋而家未有單，就顯示唔到俾你睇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可以講翻個分析啦。咁因為我哋而家 join 咗嘅係基本嘅頁面啦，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個報告呢，就係最基本啦。咁其實報告呢都好夠嘅，你可以一日咁睇啦，一個禮拜咁睇啦，或者一個月咁樣去睇翻你嘅店鋪嘅成績嘅，你嘅銷售總額啊，有唔同嘅客戶去回購啊，或者有幾多人加入咗購物車但最後冇埋單嘅，唔同嘅情況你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咁有啲咩頁面係最受歡迎啦，或者係有啲咩人入過嚟你嘅網站啊，咩地區你都可以睇到嘅。係啦，咁報告呢一個位呢，就會有好簡單嘅財務報告啦、行銷啊、行為啊呢啲基本報告。咁如果呢，你本身都會有定期去做翻個 review 嘅話，其實前面呢一個控制頁面都可以睇到晒好多唔同嘅資料。不過如果你想透過報告再去睇翻深入啲嘅話，嫌呢度唔夠，你就需要再 upgrade 一個高級啲嘅 plan 啦。但 so far 嘅話，我覺得29蚊已經好夠用噶啦。行銷呢一 part 呢，我哋呢可以透過你開咗啲 coupon 啊，或者啲自動化嘅嘢呢，佢就可以睇翻個表現嘅。咁折扣呢一邊呢，就當你會有一個 coupon 嘅折扣優惠啊，會自動 apply 啦，或者係需要去手動輸入翻先會應用到個折扣碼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設立一個折扣碼。咁折扣碼你撳咗之後呢，你可以揀翻個 coupon 嘅名啦。咁到時個客戶就需要輸入嘅，咁我哋可以揀翻 sales 啦。咁你可以揀翻佢係 percentage 嘅折扣啊，定係固定金額，定係免運費，或者買某樣產品送一樣產品嘅。咁我哋而家先試9折優惠啦。咁個折扣嘅 percentage 就係10%。咁應用係啲咩產品呢？你可以揀某啲系列嘅，或者係指定產品，或者全部產品。咁我今次就揀全部產品啦。最低消費會唔會有要求？咁我哋冇嘅。咁會唔會指定某客戶呢？咁我呢個都冇嘅。咁我就揀翻所有客戶啦。咁每個客戶只可以用一次嘅啫。咁個優惠呢，我會 set 翻係維持1個禮拜嘅。咁可以校翻1個禮拜之後就完結嘅結束日期。如果冇結束日期，你想長期生效嘅話，就唔需要設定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儲存咗先。咁佢就會睇到啦。咁我而家整咗個 coupon 呢，就叫做 sales 啦。當佢輸入呢一個 coupon code 嘅話呢，所有產品自動會有9折優惠嘅。咁就所有人都可以用，但只可以用一次啦。個優惠活動呢，就會去到11月15號就冇噶啦。咁我哋就會講翻安裝主題佈景嘅，主題佈景就會影響到你間鋪頭嘅外觀啦。Shopify 本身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免費嘅主題嘅，咁我哋先揀翻自己想要嘅佈景裝翻嘅。比較多人用嘅話就係 Debuild Theme 啦。撳完之後你會見到仲係舊嗰個啦，咁我哋啱啱撳嗰個去咗邊呢？就係喺佈景主題庫嗰度啦。咁你會見到一個 Debuild 啦，咁你發佈咗佢先，撳發佈啦，之後你就會見到2個主題會調換翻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用翻一個Debuild Theme 嘅，就可以撳翻自定啦。咁我哋可以透過呢一個頁面呢，去揀翻唔同嘅樣啦。撳標題啦，你會見到另一邊可以揀翻啲鋪頭嘅相啦。咁如果呢本身冇圖嘅話呢，想用免費嘅相片呢，就可以揀翻呢度。咁喺 Shopify 自己本身都有好多相片嘅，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去校翻啦。唔同嘅位置你都可以去校翻唔同嘅嘢嘅。咁佢個佈景主題設定呢個位啦，我哋撳咗去之後呢，你會見到有色彩啦、樣式。咁呢個色彩就係你成間鋪嘅呢啲字嘅顏色啊，個背景嘅顏色啊，你都可以透過呢個位去校翻嘅。咁你想要個字係咩字形啊？呢啲你都可以喺呢度校翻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教大家入圖片啦。咁我哋先揀翻呢個圖片。咁我哋冇圖片喎，咁我哋就係先揀咗免費嘅圖庫啦。咁我依家呢間係首飾啊嘛，咁我可以揀翻啲首飾嘅圖片出嚟先，咁你就會見到呢封面頁面呢就會轉咗啱啱揀嘅圖片啦，或者係你自己本身已經有個頁面，你就可以透過呢一個位去 upload 翻嘅。咁我依家選擇咗噶啦，咁你會見到上面呢有目錄啦，可以揀翻目錄或者係個首頁啦嘅基本嘅嘢，其實佢個 setting 都有晒噶啦，咁你只需要擺翻啲圖片啦、文字就可以噶啦。呢一個位呢唔想就咁單調頁面啊、目錄咁簡單啦，想要有多啲層次，例如我哋頭先開咗啲唔同嘅產品系列，都想一次過擺晒呢度，咁要點整啦？咁我哋而家就要出翻去，咁就去到網絡商店呢一個位呢，會有一個叫導覽嘅，撳咗入去之後，你會見到一個叫
叫主選單啦，同埋尾頁選單嘅。因為我哋係想教 header 啦，咁嗰個就係撳主選單。咁個名你都可以之後再改翻。呢個呢就唔會俾到人嚟睇，係俾你自己方便去辨認翻嘅。咁頭先你會見到頁面同目錄就喺呢度出現啦。咁我而家唔想要目錄啦，咁我先刪除咗先。咁我想加翻頭先我開嘅產品嘅 collection 啦，咁我可以揀翻產品系列啦，新品上架啦，撳翻儲存，咁佢又會出現咗。仲有另一個產品系列就耳環啦，新增，咁你就會見到依家就會有3個選項，咁我可以拉前拉後啦。你會見到我其實想係仲有一個叫做所有產品嘅。咁我因為本身有好多系列嘅話呢，我想係佢睇到嘅話，淨係呢3個，跟住之後下拉選單呢，就會有耳環啊、頸鏈咁樣唔同嘅選項去揀嘅話呢，咁你可以撳實耳環啦，向入面拉一下，咁你就會見到佢變咗下一層嘅啦。咁我哋先儲存咗，再去翻頁面睇下個效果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去翻頁面嗰個設定呢，依家就會多咗首頁啦、新品上架啦，同埋所有產品系列。咁你再撳多下呢，你會見到佢有個下拉選單，就會有一個耳環嘅系列可以俾你揀啦。咁除咗呢一個位我哋需要教之外呢，我哋下面呢一個位都需要教翻嘅。咁我哋通常會擺啲咩呢？咁我哋去翻導覽嗰邊，咁你會見到一個叫頁尾選單啦。咁呢個名你改唔改都得嘅。咁佢依家呢就係得搜尋啦。咁我哋可以加翻唔同嘅嘢。我就通常呢就會擺翻啲 blog 啊，唔同嘅頁面，例如關於我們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，我哋唔想要有中有英啦，咁你就撳翻編輯去呢個位，改翻私隱政策。同樣啦，咁我哋將頭先嗰啲政策都打翻晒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整咗嘅基本頁面呢，都擺翻晒出嚟噶啦。咁我搜尋呢個我就唔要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去翻頁面嗰度睇翻，你會見到下面我哋啱啱打嘅嘢全部都會出翻晒嚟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已經做咗一個好簡單嘅網站出嚟噶啦。咁佢嘅版面設計啊，其實都已經有齊晒噶啦。title 啦，你揀嘅系列啦，全部都有。產品撳入去。咁因為我頭先加咗個 Shopify Payment 啊，同埋 PayPal， 就會見到呢一個位，佢會有一個快速支付嘅 option 啦。佢嘅購物功能呢一個位都會自動有齊晒嘅。咁你都會見到有政策啊、關於我們啊呢啲嘅條款全部都有齊晒嘅。呢條片我哋講咗 Shopify 嘅基本 set up 啦。其實開網店淨係識得呢啲基本操作，梗係唔夠啦。下條片我哋會同大家再講多少少點樣優化個網站。就算你唔識得設計，你都可以將個網站變得好唔同。如果你哋對網站仲有啲咩問題，都可以隨時留言話我哋知，我哋都會盡快覆返嚟嘅。咁我哋今集所提及嘅 template 咧，都會放喺下面嘅描述欄入面，大家都可以隨時 download 返嚟睇。如果你哋覺得呢條片有用就 like 啦，如果你哋身邊都有朋友想開網店就 share 埋俾佢哋，就當係對我哋嘅少少支持啦。下集見。